喂，出門口啦，快啲啦！佢台面啲嘢都未揸。哎呀，使乜咁快咩？我哋約人3點，而家2點13分咋？哎呀，唔好遲到啊！快啲啦，執好晒啲嘢先啦。慢啦，做乜要咁急啫？喂，係喎 J 威，我想問下咧，喺命盤裏面咧，睇唔睇到有邊啲人做嘢係比較節奏比較快啲嘅咧，或者有啲人係做嘢節奏比較慢啲嘅咧？睇到㗎。嗱，首先咧，最緊要就睇命宮啦。咁命宮入邊有殺破狼啦、七殺啦、破軍啦、貪狼星呢啲咧，乒乒乓乓嗰啲咧，基本上都好快。太陽星嗰啲都好快嘅。咁譬如慢嗰啲有啲咩咧？即係我呢啲天同星，小朋友懶啊嘛。嗱，太陰星好特別嘅，太陰星嘅人咧，基本上個心就好急、好急、好急、好急，但係啲動作就好慢、好慢、好慢咁樣咯。係啦，咁然後仲有就係天機星同埋天梁星喺埋一齊嗰啲咧。都係齋噏嘅咋，即係講嘅，但係行動力就好緩慢咁樣咯。仲有就係之前有講過陀羅星，即係好似我啲好糾結咧，點樣搞啊啲嘢，即係咁，你明唔明？慢慢啦，仲有半粒鐘，快啲啦！煩啊，成日催我。有社玄學，活學活用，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啊 like 啊 ，share，仲有 comment。